Hello，大家好，我係 Dr. Solomon。咁今次咧，我就會同大家分享一下點樣做用一個咁大嘅壺咧嚟插花。咁呢個壺咧，其實咧就係我啱啱喺嗰啲 weekend 嗰啲 flea market 嗰度揾到。咁呢個壺咧都幾大個啦，咁綠綠地色。咁我發覺咧，其實綠色咧，青綠色咧襯咩最靚咧？其實咧就係襯粉紅色係最靚嘅，因為咧佢好有春天嘅感覺啦。咁依家咧仲係牡丹嘅季節，不過咧好快脆就唔係啦。咁所以咧趁住牡丹未即係完全消失之前咧，我就用牡丹嚟做呢個主題。咁啊好啦，咁我咧首先咧就會喺我呢度咧就剪咗一啲煙霞草嘅樹葉落嚟啦。咁啱啱咧煙霞草咧就係依家咧就係開花。咁開完花之後咧，其實我哋所謂見到嘅煙霞咧，基本上咧就係佢嘅果嚟嘅。咁咧一棵咧就好似我手上面揸住呢啲咁大啦。咁但係咧，我估咧，如果你喺花市場揾嘅話咧，咁可能佢就唔會好似我呢啲咁多枝撒開啦。可能佢係一支一支，因為咧佢係人工培植出嚟嘅。咁但係咧，如果插呢啲壺咧，最好咧就係 organic 一啲，起碼咧。就我哋整咗出嚟咧，其實成盆花咧嘅視覺效果咧都差唔多咧，要有呢個樽嘅大概2倍嘅喎。咁我咧就繼續加我嘅煙霞草啦。咁啲煙霞草咧，其實咧有少少唔同方向都唔緊要嘅。咁我哋咧陣間咧，其實插咗落去之後，即係可以再修剪都 OK 嘅。其實咧佢係有少少油分喺裡面㗎。咁咧，所以咧有啲框咧，其實都好比較鬆軟啦，同埋咧係可以咧俾你咬到。不過咧就啲水咧就可能要成日換下，如果唔係咧，佢咧就會好容易咧係會搞到啲水咧一浸油咁喺面。咁咧我哋跟住咧就喺中間咧就擺入我哋嘅牡丹。咁其實咧我哋插花咧都有季節嘅分嘅。咁你睇見咧，咁我咁樣擺，因為嗰啲樹葉咧，其實咧好好咁樣咧，幫我卡住晒啲花，咁所以咧就好容易咧就可以咧整到一個好似喺啲樹之間咧生呢個牡丹花出嚟咁嘅感覺啦。呢啲咧其實咧就叫 verbena 馬鞭草。咁好啦，跟住咧我再加埋呢啲落去。咁有冇話咩準則嘅咧？其實都有嘅，就係基本上咧，越高嘅嘢咧，如果你喺個花園裏面咧擺咧，就應該喺佢越後排嘅。咁所以咧，我哋通常咧就會跟翻嗰個花自己本身嗰個顏色啦，咁樣去種啦，咁樣去安排啦。咁同埋咧，通常都係類似嘅嘢，類似季節嘅嘢咧，我哋就會將佢擺埋一齊噶啦。咁你睇見咧，我插晒啲之後咧，嗰個藍色咧就同嗰個粉紅色咧，甚至同嗰個盤咧都有咗啲呼應啦。咁個盤咧其實就係綠色啊嘛。頭先講過咧，綠色其實嘅對比色咧就係紅色啦。咁所以粉綠色對比色咧可能係粉紅色，咁個感覺咧就再幼嫩啲，同埋有少少 vintage 嘅效果。呢啲咧就叫 cornflower。咁 cornflower 咧其實咧都係一啲嘅草花啦，可以咁講，喺呢啲田啊附近。嗱，咁睇到咧風吹下吹下咧，其實佢好靚。咁我哋咧就要擺喺一個比較低嘅層面啊，就其實你當佢係一棟樓咁樣啦。我哋每插一紮花咧，其實咧都要分開幾層嘅，譬如話地下1樓、2樓、3樓。咁最好咧，每一層咧都有佢嘅主角啦，就唔好全部咧住晒喺1樓，亦都唔好全部咧住晒喺5樓咁樣。如果全部住晒喺5樓，就唔係逼得滯咯。嗱，因為其實我哋棟樓都唔係話好闊嘅啫嘛。咁呢度咧就係我哋想講嘅 golden ratio 啦。golden ratio 即係黃金比例啦。係適用喺任何一個關於靚嘅層面㗎嚇。咁好啦，跟住咧我哋就會加入我呢啲叫 iris 啦。咁呢啲 iris 咧係紫色嘅，亦都係呢個時間會有。咁因為咧就襯翻我呢啲紫色嘅花仔咁樣。咁咧我咧就可以喺牡丹與牡丹之間咧就飛少少出嚟啦。好，跟住再擺埋呢個先。咁你睇見咧，其實我擺呢啲咧，其實都擺得好隨意，但係咧唔係亂咁擺啊嚇。跟住插埋最後一支咧，呢個英式嘅
水嘅 jar 嘅作品咧就完成咗。開始嗰陣時咧，我哋咧就係擺咗我哋嘅煙霞草啦，跟住擺牡丹啦，跟住呢啲叫 verbena 啦，跟住咧就再擺啲 cornflower 啦，跟住咧就有 iris 啦。最撚尾咧就係呢啲 Veronica 嘅。咁呢個作品咧，其實咧靈感咧就係嚟自呢個盤啦。因為呢個盤咧本身係一個粉綠色，咁所以咧就用咗粉紅色嘅牡丹去搭配佢。跟住其他嘅嘢咧，都係用翻今季當季嘅材料去做。咁呢啲藍色啊、紫色啊，咁其實咧擺落去咧就都好有一個英式嘅效果啦。呢啲就係我哋講嘅 unity 啦。咁所以咧就呢盆花就係咁樣啦，為大家示範咗一個英式嘅作品，希望大家鍾意。